好浪費你嘅生命喺超級市場啦。即係生命好寶貴噶嘛。我從來買嘅樓都係一係俾阿爸爸住，一係俾阿媽媽住，一係俾屋企人住。我從來都冇一層 spare 嘅樓。我唔買股票，我唔投資噶嘛。我係一個傻嘅人嚟噶嘛。香港冇咗網購，5年10年之後，香港個 retail 會死㗎啦。如果你硬係去嗰啲10零蚊店食嗰啲海膽，你話海膽係臭嘅，海膽都好食嘅，海膽臭崩崩嘅喎，咁梗係啦。你從來都未食過啲北海道鹹水嘅即係靚嘅海膽，你就話海膽係臭嘅。其實個情況就係調翻轉啊嘛，就係你有冇一間好嘅網店，有冇一間用心做嘅網店，而令到嗰個客戶、嗰個消費者有嗰個真正好嘅網購嘅嗰個經驗。但係而家香港就係好弊，就係冇人，我都好想所以我都好想多啲競爭對手嘅。OK， 但係問題而家係冇，即係冇人願意去。即係我諗佢哋嘅判斷就覺得香港唔得嘅，網購冇需要嘅。咁但係我哋見到嘅 picture 就唔係嘅嘛。其實因為冇人做，即係冇人用心去做好個網店。即係我諗我哋其實想多啲 competitor 嘅，其實越多 competitor 越好。你越少 competitor 咧，網購得唔得㗎？即係如果冇香港寬頻嗰個鍛鍊咧，我唔會咁膽粗粗嘅而家。即係因為有人生上你講咩都冇用㗎嘛。即係我自己嘅經歷，我最一個 truly believe 嚟㗎嘛，咁我真係經過做完7年輸30億，你唔同人梗係痛啦，30億喎大佬，我咪有300億身家喎，OK，咁但係嗰個真係，咦唔係喎，原來你真係用心去做，用力去做，嗰件事係好事，嗰件最後尾會成功㗎喎。咁裏面咧係裝一套機器嘅啫，所以我哋同 BD 喺度拗啊嘛，就係話你唔使廁所啦，我裏面都冇人嘅。佢有規例啊嘛，因為你咁大個倉咧，佢就預咗你已經有100幾人喺裏面做嘢，100幾十人做嘢咧，咪要好多廁所咯，有男廁又有女廁咯。喂，就2個人啫，2個人使唔使10幾個廁格啊，大佬？咁但係佢話喂，法例規定冇人法啦。咁點啊？咁都要起㗎。